廣東嘅紅霞颱風即將到嚟啦喎，咁沿海片區已經實行咗5停、停課、停工、停業、停運，哇！呢個真係好震撼啊！咁而家咧感受得到咧，而家係成個好焗啊，最高溫度已經係超過36度啦！哇！而家阿 D D 企喺呢個沙灘位置，真係要中暑嚇，咁前冇俾入到呢個去遊玩已經停㗎啦嚇，無論係呢個十里銀灘啦，仲有華遠小徑灣啦、霞涌泡泡海嗰度啦，成個海域已經係唔可以俾遊客入嚟正常嘅情況下點？哇，好黑啊！全部停晒，冇送買嚟嘅，好黑，睇唔到。緊急通知啊！廣東嘅紅霞颱風即將到嚟啦喎，咁沿海片區已經實行咗5停、停課、停工、停業、停運，哇！呢個真係好震撼啊！哇！而家係真係好熱，我哋而家入到呢個沙灘位置，記得睇翻所有嘅沙灘嘅鋪位係全部都未開㗎，而且係冇人嚇。咁而家咧感受得到咧，而家係成個好焗㗎，最高溫度已經係超過36度啦！哇！而家阿 D D 企喺呢個沙灘位置，真係要中暑嚇。咁前邊係冇人嘅，因為成個沿海片區包括除咗十里銀灘，仲有小徑灣、霞涌，咁包括順寮灣、雙月灣，所有嘅沙灘已經係封閉咗，因為下晝時候3點鐘即將全部停工停運，包括京橋巴士都入唔到十里銀灘呢度啦。咁我趁住呢個颱風即將到嚟嘅時候咧，俾大家去了解清楚颱風即將到嚟嘅成個十里銀灘有咩唔同啦。咁我哋而家喺所在位置係呢個觀山海樓下呢個沙灘位置，旁邊咧就係海雲天啦。哇！而家 D D 已經感受得到好高嘅溫度啊，好似颱風來之前嘅安靜咧，真係好安靜，冇諗到即將要颱風到來嚇。咁呢個咧天氣報預測係非常之準確嘅。好，咁我哋而家去其他地方去感受一下成個十里銀灘究竟係點樣情況。好，咁而家 D D 咧就嚟到咗呢個觀山海出翻嚟嘅路口呢個位置嚇，係屬於十里銀灘嘅沙灘同埋小徑灣沙灘呢個中間嘅交界處啦。咁前面咧真係颱風之前嘅呢個寧靜啊，係嘛？平時呢度都好多人，而家咧有個小哥哥喺做咩咧？佢而家做緊防撈嘅呢個設施。係啦，防颱風而家搬緊沙嚇，一袋一袋嘅沙。咁我哋睇下呢個係咪閂咗門啊？之前係可以通喎。而家閂咗門，之前可以通嘅，而家睇翻佢都貼咗呢個告示嚇。咁其實喺舊嘅時候已經係有寫住啦。23日早晨嘅時候已經喺而家唔止於7級啦，已經係12級啦呢個颱風嚇。咁公告咗呢個所有嘅而家成個沙灘已經係冇人啦，我哋可以放大少少，大家可以睇下，真係冇人㗎。成個小徑灣嗰度嘅沙灘已經全部唔俾入到呢個去遊玩，已經停完㗎啦嚇。無論係呢個十里銀灘啦，仲有華遠小徑灣啦、霞涌泡泡海嗰度啦，成個海域已經係唔可以俾遊客入嚟。正常呢個時間段咧，遊客係非常之多喺沙灘嗰度遊玩嚇。咁成個海已經係好平靜㗎啦。咁呢度咧就陸陸續續有啲人群啦。好，咁我哋再下一個地點去探究一下，究竟點樣呢？我哋而家先嚟到呢個鳳凰酒店呢個大堂啦。咁平時呢個位置咧都係人山人海，而家仲有部分嘅遊客喺停留喺呢個位置啊。呢度咧就下晝時候或者每日都有美人魚表演嘅。望望最新嘅呢個情況點樣？呢個屬於鳳凰酒店嘅大堂位置嚟嘅。少咗好多人啦，而家安靜好多，因為已經發布咗呢個颱風嘅預告。下晝咧就全面嘅呢個停業啦，已經係接咗好通知啦，包括售樓中心啊、飯店啊，或者係嗰啲商場嘅運營啊，都係嘅。咁我哋而家落去，平時呢度都已經係好多人喺下邊㗎啦，成個大堂已經仲有啲人嘅，因為個颱風仲未正式登陸。不過出邊嘅天氣真係好熱。嗱，我哋出喺呢個街商業街睇下點樣情況。鳳凰酒店樓下呢個商業街市，全部都唔允許開業啊！呢度係嘛？呢個位置。仲有啲部分嘅呢啲便利店有開緊，呢個位置
下邊嘅呢啲餐飲啊，已經係閂咗，安靜好多啦。而家因為暑假期咧，好多地方都係比較旺啲嘅，而家全部都未開。去頭先睇咗沙灘位置都冇人，少部分人群啦，仲有啲工作人員喺鋪頭嗰度。少部分人員喺出邊嗰度，有啲咧都係工作人員。睇到未？呢個颱風玻璃已經貼咗好多米字啦。街上邊咧都係有少少人，同埋係多數都係遺留緊呢度嘅遊客。好，咁我哋而家睇咗十里銀灘一期商業城嘅呢個街市商業配套同埋沙灘嘅位置係一定唔允許去沙灘好遊玩㗎啦，已經全部封閉咗。從琴日嘅上晝9點鐘開始已經發布咗，所以成個片區嘅沙灘都未開放嘅，所以導致咗而家嘅遊客都係比較少。為咗大家嘅安全着想啦，好，咁我哋去下一個地方睇睇。嗱，頭先咧就問咗前台嗰邊啦，話就下晝咧幾乎可以辦理入住酒店，但係佢有個風險提示，就話颱風12級，如果一定要住咧係 OK 嘅，不過有個風險提示俾你，後果自己承擔。啊，而家大多數啲遊客咧就會先走啦，因為呢個颱風真係好猛，都有可能威脅到呢個生命危險嘅嚇。嗱，再睇翻道路咧，比平時已經安靜咗好多啦。咁而家咧就係1期嘅呢個位置，我哋去商業街嗰度睇下人多唔多，一齊右轉咯。個位置就係商業街，商業街最旺咧就啲瑞幸咖啡啊，同埋咧有冇人？有，仲有人要下晝先。但而家咧其實仲未正式登陸。不過已經少咗好多人啦，前邊已經封咗路啦，係唔可以入去嘅嚇。呢個位置已經封路，呢度係屬於許環天。成個你會覺得成個區域已經安靜咗霎時間。琴日已經陸續發布咗呢個新聞，所以咧好少人會過嚟呢邊啦。我哋去前方嘅呢個位置睇睇下呢個海月灣樓下啲商鋪啊。望咗有啲係閂門，有啲係有開，有啲已經貼咗呢個米字，做緊呢個防颱風嘅呢個設施啦。見到其實多數都未開嘅喎，係嘛？窗口俾大家睇下先。哇！已經大嘅米字睇到未？好多啲驚颱風打爛晒呢啲玻璃啊！好安靜啊，係嘛？我有啲唔習慣而家嘅十里銀灘，好似冇咩人行喺路上面嘅感覺。嗱，而家有啲地方已經係收工啦，有啲仲係運營緊，好安靜，成條路都安靜好多。呢個真係難得嘅十里銀灘。嚟，我哋就係睇下，有啲食嘢咧就仲開嘅。前方嗱，呢度最繁華嘅叫做我哋嘅3期呢個位置。而家嗰個水果檔，睇啊，嗰個水果檔已經係拆緊呢個棚啦，因為呢個颱風太犀利，驚佢翻到嚟之後咧，佢嘅棚都唔見咗，全部拆晒。呢度咧就係萬庭超市，萬庭超市而家仲運營緊嘅，要下晝啦。佢真正嘅颱風登陸時間咧係晚上，但係為咗安全，呢度有少少塞車，點解咧？巴士停喺呢度。係村巴仲開緊，不過京橋巴士即係嚟到呢度就停㗎啦。佢而家係冇呢個運營係嘛？係啊，京橋巴士咧就過唔到十里銀灘啦，佢已經係停咗啦，冇。仲有愛心巴士啊，各方面下晝啦，下晝全面停運過嚟十里銀灘咧就冇咩車嚟噶啦。出邊咧就食嘢仲開緊，呢個位置。好，
咁我哋去下個地方再睇睇。三期還好，溫再熱鬧少少。而家嚟到咗銀庫市場，而家時間接近2點鐘，我哋睇下出邊嘅鋪位已經收緊檔啦，仲有啲生果可以買，不過呢，晏少少都要收咗。而家好多人買啲生果返去儲備緊呢個糧食嚇。蔬菜檔已經全部封咗，已經係未有開㗎啦。而家有啲老闆已經係整緊鋪位，裏邊嘅情況睇下點。哇，好黑啊！全部停晒。哦，冇餸買啦，而家好黑，睇唔到。出翻嚟嗱，晏少少應該2點半之前咧，絕對冇餸買㗎啦，全部都係停咗㗎啦啊！嗱，呢度都係，仲有少少啊，封緊啊！而家成個最大嘅十里銀坑銀庫市場，全部收檔，提前包收工。好，咁我哋再去下一站睇下咩情況。好，而家嚟到咗維港灣，睇下現場情況，車流量都係幾多嘅。咁呢個位置咧，鋪位係有啲未開，最後而家呢個鋪位陸陸續續，呢個位置已經係閂起身嚇，我以為呢度有開添。所有嘅呢個沙灘位置全部都係已經封閉咗，呢個已經閂咗呢啲門啦。正常以前係開放嘅，都冇咩人入嚟呢個位置啦。之前咧又有人，其實好多人咧過嚟呢度玩都未知道呢個颱風，就住喺個酒店。嗱，而家少咗好多人，仲有一間呢個小館咧仲開住緊，遊客咧就有少少，仲有啲阿姨喺呢度擺攤。咁我哋再去嗰個維港灣嘅商業街睇下咩情況。嗱，見到未？仲有少少啲遊客，多數都係住喺維港灣或者係呢個長沙灣嗰度啦，因為多數人都係住幾晚嘅。好，咁我哋下一站睇睇。往返京橋巴士已經係出唔到呢個時間啦，已經停運啦。好，咁我哋再睇翻呢個商業街嗰度睇下維港灣個位置。前面仲有呢個咩？車行仲開緊。嗱，而家就係維港灣嘅呢啲鋪位咧，而家都打一窗俾我睇下呢個位置。1、2、3幾間都未開，就有個潮州湯粉開緊。咖啡已經係呢啲都係閂咗門啦，蔬菜都未開。接到通知，全面唔開工。好，咁我哋成個就睇完咗啦。餐館都未開㗎，不過車流量好多泊喺呢個位置，好靜，真係好靜。OK，咁呢集嘅呢個颱風情況，呢個紅霞咧就成個十里銀灘最新嘅呢個狀態咧，就同大家分享。咁今晚嘅呢個即將登陸，我哋嘅粉絲朋友們一定要注意安全。呢個時間段咧，盡量唔好出門啦。嗰啲貼價都係放低㗎，係盡量唔好出門。而家都冇巴士或者係車都好難入到呢個十里銀灘呢度啦，所以我哋粉絲朋友一定要注意安全。好，咁我哋下集再見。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咁。OK，拜拜！持續關注我哋頻道啦，更多嘅十里銀灘情況會刻分享俾到我哋嘅粉絲朋友們。關注 DD 嘅頻道，下集再見，拜拜。